啊，可以周圍拍，抄你牌。咁嘅爛嘢都派喺街度影響市容，抄你牌。call 車拖埋你翻去。哇，師姐呢條友殺咗你全家，一雞兩味，又抄又拖。係咯，個老公唔生性啊，都唔使咁發泄㗎，好無辜啫嚇。我而家踩親你兩個條尾啊，拖你老豆架車啊，咁多事做咩啊？嚇！咁係啊嘛，其實你日日喺度兜圈抄牌及你老公係人都知㗎啦，邊有用㗎？得你兩個知啫嘛，仲有邊個知啊？我哋都知啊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唉，咁多事做咩啊？抄你牌啊嗱！又似你。喂，買行住，去邊啊？去學校咯，去做咩啊？應徵做教師咯。呢間啊？係啊，咁你唔使去啦，翻屋企啦。點解啊？間學校聽日拆啦。拆？係啊，但係佢哋今朝叫我嚟面試㗎。佢哋今朝先決定啊嘛，你走唔走啊？唔走過你阻差辦公㗎。啊，走啦，走咯。係喎，喂，買行住，你兩個去邊啊？去學校咯，去學校做咩啊？揾人咯，得唔得啊？你小心啲講嘢啊！你態度唔好啊！你小心啲問嘢啊！你語氣唔好啊！哎呀，玩嘢係嘛？攞身份證出嚟！我哋嘅身份證唔係咁容易俾人睇㗎。呢個係我哋嘅 pass。哇！霸王花，冇嘢問啊嘛，我哋走。啊，話時話啦，阿南叫咩名話？劉南斌啊嘛。啊，係啊。劉南斌，咪我老公？莫非佢哋係我老公條舊菜？唔好咁嘈啊！你繼續俾心機讀書啊，知唔知啊？唔係啊嘛，你係想揾 Amy 翻白黃花？係啊，點樣先揾到佢啊？無可奉告，幫你唔到，對唔住。啊？喂，點解啫？你哋話你哋係白黃花，憑咩信你哋啊？我哋有 pass 㗎。嘿，你話邊個都得㗎啦，得兩粒嘢一塊唇，唔似你咩？我哋係特種部隊，身份要保密，所以連影相都要。你以前係飛虎隊，你冇理由唔知㗎。唉，問題係啊，仲有個複製品啊！你以前張 pass 就係咁嘅，睇到後尾枕同埋耳仔，似我啦。總之我哋而家包換嘅霸王花啦，唔該你話我知點樣揾到 Amy 啊？對唔住啊，真係幫你哋唔到啊。點解啊 ？Amy 唔會跟你哋翻去嘅。誒，呢樣嘢唔使理你，你就話俾我哋知點樣揾到佢就得啦。對唔住你啊，真係幫你哋唔到啊。點解啊？因為我根本就唔係一男。哎呀！哇！喂！死肥仔啊！我最憎人玩我噶啦！我而家俾兩條路你行，一係你就帶我揾 Amy，一係就我就唔信你會開槍啊！我唔會開槍，我只係打算將支槍塞入你口。唔好講啦，我帶你去啊！哇，含嘢咁辛苦嘅喎，哇！睇唔出啦，唉，真係睇唔出啦。拜拜。仔啊，乖仔，放開我啊！做咩啫？媽咪錫仔好出奇咩？係啊，但係邊度有人好似你咁錫法㗎？唉，你媽咪唔啱啦，你啊，同你抹翻啲唇膏印先。媽咪，我想。哦，我知啦，鮮奶、橙汁、可樂、奶茶。大啤都拍啱啦啩？唔係我想。肚餓啊，得。雞翼。漢堡包。餐蛋麵。啊，叉燒包。煲仔飯都怕冇走雞啦啩？唔係啊，我想坐波子啊。吓？喂，你做咩帶我哋嚟呢度喎？又話帶我嚟揾 Amy？唉，自從我同 Amy 分手之後，我就一直冇膽再見翻佢。我唯一可以做嘅，就係每日喺呢度偷偷咁遙望佢接仔放學。哦，以為我上司嘅父啊！仲追？喂，冇話俾 Amy 知啊！包子，
先生啊，我俾1000蚊你同我送個仔翻屋企啊！好啊，喂，我波啊！喂，唔好追啊，危險啊！阿仔啊，危險啊！我有好多波啊 Amy， 唔好走啊！喂喂，走啊！千祈唔好爆出嚟啊！你個死佬，幫緊追女仔就話咪放出嚟，你個死佬咪走啊！喂，唔好追啊，阿仔啊，唔好追啊！哎呀，唔好爆啊！唔好爆俾佢知啊！死佬咪走啊！好，哎呀，大鑊啦，大鑊啦！乖仔啊，唔好再追啦，好危險啊！翻嚟啊！乖仔啊，唔好追啊！喂，唔好走啊！喂，Amy啊，係咪走啊？唔好爆啊！唔好爆啊！哎呀，唔好爆啊！師姐，你冇事啊嘛？亂咁擺嘢出街，信唔信我一槍打死你啊？嗱，你好彩，我冇槍。哼！好彩你冇槍啫，如果唔係香港人死得人多咯。我波咧？喂仔啊，唔好追啊！你波波啊！仔啊，唔好追啊！等埋啊！喂，得埋得埋，等埋啊！開車啦，冇人啊！哦，喂，等埋啊！借我隻手。又似你啊！媽咪佢搶我波啊！衰仔啊！哎呀你做咩搶我仔個波啊？佢打我啊你喐我仔！你打人啊！你打人！媽咪啊，呢個波好似唔係我嘅喎，俾翻你啦你。個死八婆啊！我呢拳點計啊？唔打啦，打咗啦，信唔信打爆埋你嗰隻眼啊？係你？係我，你好嘛？我知我對你唔住，你原諒我吧。你仲記唔記得我上次同你講過啲乜嘢？我記得你話下次見到我就打爆我祠堂，但係我祠堂喺上次已經俾你打爆咗啦，好彩報得翻。吓？補得翻？係咁再打我多次咧？又爆啦！望咩啊？ Amy 啊，我係霸王花嘅 Madam Lee 啊，我今次特登嚟揾你咧，係想你翻返去霸王花㗎。咩話？揾我翻去霸王花？黐嘅吓？我嚟啦！死佬，你咪識豬走得甩啦！追到天腳底我都追到你！唔係咧 ，Amy 啊，你聽我講啊！唔使講啦，除非你舉出3個理由，我點解要翻霸王花？第一，為咗伸張正義。我而家喺商場做 security 一樣可以伸張正義啫，只不過範圍縮細咗啫嘛。啊，為咗維護女性嘅尊嚴。我而家係人哋嘅媽媽嚟嘅，我有個仔嘅，你覺得女性嘅尊嚴大得過母愛咩？母愛喎。乜你有咩？誒，為咗保持霸王花嘅聲譽。講起霸王花嘅聲譽，都曾經光輝過咯，又何必再度擁有呢？過去嘅咪由得佢過去咯。仲唔追到你？發生咩事啊？做乜嘢？到人啊！冇嘢，撞到隻狗啫。啊！我老婆啊！我哋除咗隻狗乸做老婆咩吓？哦，喂，你哋咁算點啊？你哋唔好以為倒塌咁早嚟啊，我就會應承你哋先得㗎，嘥氣啦！你哋講咩都冇用㗎啦！喂喂喂喂喂，你哋聽唔聽到我講嘢嘅啫？乜你唔見我哋着住制服嘅咩？我哋唔係嚟揾你㗎，係嚟揾嘢啊！喂咩啊？切，你都傻嘅，霸王花揾嘢使話你知嘅咩？係啊，我真係懷疑你以前咪霸王花。有呢度。霸王花揾嘢？喂，仲未有呢度啊？咩話？除咗炸彈之外，仲有劫錢？幾多啊？3000萬？喂，你好走開啦，唔係叫你阻差辦公㗎？
到佢入嚟㗎？個死佬去咗邊呢？佢兩個唔知堅定流嘅，又話有3000萬，又有炸彈。做咩無情情有個篋喺度㗎？炸彈！呢篋係咩嚟㗎？3000萬！如果我將呢個炸彈交出嚟，你就會揚名立萬，連升3級，加薪300至400蚊左右。如果你撻咗呢筆錢，就會神不知鬼不覺咁發咗達，人為財死，話之佢啦！呢一句嘢至啱聽。我一直以為你淨係貪心啫，估唔到你除咗貪心之外，仲冇血性、冇人性添啊！仲冇腦添啊！點解你頭先唔諗下，淨係收埋啲錢，將個炸彈交翻出嚟，又可以發達，又可以唔傷人？係啊，而家講乜都冇用噶啦，你都係揾另間托兒所同你湊仔把啦。用炸彈勒索商場3000萬，起碼坐3年啦。哦，我知啦，原來呢個係局嚟嘅，算點啊？咩啊？明屈你咯！屈我？憑你哋可以屈到我就唔信你哋會報警嘅。邊個報警㗎？唔係我啊！喂，係你叫我報警拉佢，然後屈佢㗎嘛？我講下咋？講下㗎咋？又係你個仆街！好，我答應你哋返霸王花，但係你哋要應承我2個條件。係咩啊？第一，你哋要搞掂班差佬。得。第二，俾少少時間我。做咩啊？我要搞掂呢個冚家鏟！喂，你打爆我2次㗎啦！打到你爆到我唔返啦！報第3次手尾好長㗎！唔使講啊你！我哋細路啊，喺度打情罵俏。哇！喂，呢件夾板你哋識嘅咩？我隻乸嚟㗎。哎呀！阿爸，你放心啦，祖先一定會保佑我救翻你出嚟。你咁辛苦生我出嚟，我無論如何都唔會俾你受苦嘅。大佬啊，辛苦生你出嚟嗰個唔係你阿媽咩？喺我媽生我出嚟之前嗰10個月啊，嗰晚我阿爸幾辛苦啊，你知唔知啊？係喎，咁我又唔知喎。冇錯啦！如果唔係有老太爺啊，又點會有大佬啫？如果冇大佬，又點會有我哋咧？所以我哋一定要救老太爺嘅。係，冇錯啦。冇錯啦。哦，咁大佬咪你老豆？哎呀，唔好玩！大佬啊，捉人質好似行唔通喎。上次我哋捉錯咗人啫，但係今次唔會噶啦。呢張學校平面圖，到時我哋就照計劃攻入去。呢張係附近街道地圖，到時我哋照計劃走。呢張係香港地圖，到時照計劃匿喺呢度、呢度、呢度。呢張係世界地圖，到時我哋照計劃匿喺呢度嘆世界。大佬啊，咁究竟係咩計劃啊？如果我諗到啊，我一早已經講咗出嚟啦。唉，大佬啊，我一早就有個計劃啦。嗱，呢張咧係赤柱監獄嘅地圖。如果我哋俾人哋拉咗咧，就咁走，咁走。睇你個頭啊！做乜嘢？喺度！快走！